而神呢轉向呢佢嗰3個朋友，因為嗰3個朋友呢叫約伯呢認罪，或者呢係你或者係你嘅家人犯罪，神報應你哋。所以神喺當中呢同佢嗰3個朋友講，佢話我而家呢要你哋呢去到呢我嘅僕人嗰度，喺當中向佢呢即係去認錯，以至呢去為你祈禱。咁當中呢並且吩咐佢做一啲嘅事。咁神呢亦都話咧，咁我就唔按你哋嗰啲嘅愚妄呢、愚昧講咗嗰啲說話呢，或者做咗嘅事呢去辦你哋啦。所以喺當中呢，佢話約伯要為你祈禱，佢係我嘅僕人，因為你哋論到關乎我嘅事呢，唔及得呢約伯所講及我嘅事呢咁正確。咁神呢講咗依句嘅說話2次，即係到你臨去見約伯嘅時候呢，重新再講俾你聽。因為呢，你哋所議論我嘅關乎我嘅事呢，不如呢約伯所講嘅正確，關乎神嘅事，記得嘛？因為約伯曾經同佢講過，佢話你唔可以用呢不義嘅說話呢去話我為神去講說話，神呢係唔會中意呢樣嘢嘅，神會責備你哋嘅。咁而家神真係係咁樣嘅緣故呢，去責備佢。咁而呢，嗰3個朋友呢，就照着神嘅吩咐呢，去到向約伯呢喺當中去認錯嘅時候呢，喺當中佢就為佢祈禱啦。約伯咁完咗之後呢，神亦都將所有嘅嘢呢轉回啦。約伯嗰個身體可以重獲健康，完全嘅康復過嚟之外呢，將所有咧離開佢嘅親戚朋友呢，全部都去見約伯啦，並且呢，每人帶咗個金環呢，同埋送咗一啲嘅禮物俾阿約伯，咁使到呢，當中神亦都加倍呢，將佢以前與所有嘅嗰啲數量呢，每牛羊駱駝好多唔同嘅嗰啲嘅牲畜咧，亦都按照以前嘅數量咧 double 嘅加倍，而家俾個約伯。以前佢有7個兒子，3個嘅女兒啦，而家咧重新咧又生個咧7個兒子，3個女兒。只不過而家3個女兒咧係比昔日咧個3個女兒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喺全地裏邊而家嗰3個咧係揾唔到咧咁美麗，即係當地嘅當中。咁相信咧，當然啦，即係。女兒咧美麗咧做父親嗰個一定係好開心，係咪？咁喺當中咧，我哋見到咧講到約伯咧再活多140年咧，可以得見佢嘅後代，直到第4代啦，滿足咁樣咧而死亡。呢個咧就係總結咗咧整卷嘅約伯記。呢個亦都係耶和華神咧俾約伯佢嘅僕人呢個嘅回應。相信咧我哋喺呢度睇見嘅時候，約伯嘅祈禱佢冇放棄到。經歷所有嘅嘢，佢都冇放棄，但係咧，佢係完全嘅正直，敬畏神，遠離惡事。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敬畏神，遠離惡事。我哋唔會好似約伯咁完全嘅正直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需要耶穌基督嘅救恩。所以喺當中咧，就因為我哋係一個罪人，絕大部分嘅人類都係好少好似約伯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得到咧，約伯佢嗰個完全正直咧，而家。神係教導我哋咧，一樣去學習點樣過一個聖潔、完全嘅正直，好似天父咁樣。耶穌話：你要完全，好似你嘅天父咁完全，向住個方向就啱。但係咧，你係一生嘅學習，係時刻嘅學習，去依靠神自己喺當中點樣賜俾約伯嘅福分。我相信咧，好少人會被神高舉到東方至大，之後仲要加倍嘅賞賜。但係我哋咧所希望嘅就係、是。見到神最喜歡嘅人就係一啲咁嘅人，所以我哋咧認識到耶和華嘅心，原來係一個咁嘅心。佢甚至乎咧俾約伯咧，佢唔係真係好似約伯所講，唔會用咧嗰種權勢威權咧去壓落去，唔係嘅。神自己係一個好偉大，就呢個就顯出佢嘅偉大。佢可以好平等咁俾好似朋友咁樣，係嘛？雖然咧佢嚟嗰時候旋風中嘅回答。可以咧，約伯佢話：我從前風聞有你，而家我親眼見到你。呢句說話，弟兄姊妹，有一日我哋都會親眼見到神。感謝神，我都渴望親眼見到我哋嘅天父。你渴唔渴望啊？要神賜福俾我哋。